歡迎收睇今集嘅 PopB Podcast，我係 Janice。好多運動員咧，其實對數字咧都非常之敏感啦，特別係佢哋比賽嘅時候咧，其實可以話係爭分奪秒啦。咁今日呢位嘉賓咧，同5呢個數字咧係非常之有緣分嘅。咁無論係50公尺嘅游泳池啦，或者曾經喺5分鐘之內攞過2面獎牌啦。今日嘅嘉賓就係何詩蓓。Hello PopB 嘅讀者大家好，好開心啦！今日請到何詩蓓上嚟同我哋分享。我之前有喺其他集數都有訪問過其他運動員啦，知道咧其實你哋生活咧好自律㗎喎，即係好早起身啦，跟住每日訓練嘅時間又好多啦，又好早瞓覺啦。咁想問下何詩蓓係咪都係一個咁自律嘅人嚟㗎？我會話都算係嘅，因為我哋游水其實要好早起身去訓練啦。咁我而家全職運動員就唔需要太早起身嘅，我朝頭早7點鐘訓練，都好早。但係以前讀書嘅年代咧，係要朝頭早4點幾起身，因為5點3就要訓練咁樣。係啊。咁而家當你譬如7點鐘做訓練啦，咁你嘅 mornings 係點樣㗎？即係你都會take it slowly 咁樣，定係好趕㗎咁樣係點樣？我中意 maximize 我個瞓覺時間嘅。我個 alarm 一響咧，咁我就會即刻熄咗佢，跟住我就會自然醒，跟住就刷牙食啲嘢，跟住就去泳池噶啦。係啊，即係好每日都係咁樣 repeat。咁唔訓練嘅時候又會點樣？即係有啲咩消閒活動，或者有啲咩令到自己可以 relax 嘅興趣㗎？係啊，唔訓練嘅時候，我嘗試會真係 take it slow，睇下我點樣可以 switch off 咯，因為我覺得做一個運動員咧，我哋好難真係有放工呢一個 concept 嘅，因為就算你可能嗰日冇訓練啦，但係你做每一樣嘢咧，你都會諗下究竟我做完呢樣嘢會點樣影響到我聽日嘅訓練咧？即係例如你喺食嘢方面或者瞓覺方面，如果今晚瞓得唔夠咁樣，咁點樣可能聽日唔夠 energy 去訓練咁樣？咁所以好多嘢咧，你都係in the back of your mind， 你都話我而家係一個運動員嚟嘅，所以我唔可以太過放肆咯。呢個問題其實冇寫喺呢度，但係我好想私人問你，咁會唔會有瞓唔着嘅時候嘅咧？有啊。咁會點樣調節啊？如果係咁，如果我晏晝嗰個 session 好激烈或者真係好辛苦咧，其實我嗰晚好多時候係瞓唔着嘅。首先我有個 bedtime routine 就令到我可以 kind of signal 自己話我而家要 wind down 啦，而家要慢慢 slow down 咁樣。咁當我瞓唔着咧，係有啲 breathing technique 可以做，去令到你個人放鬆啲，希望可以容易啲瞓得着咯。哇！真係我獲益良多，我應該今晚要試下。頭先我哋介紹你嘅時候都講咗啦，即係好似咧睇翻你嘅職業生涯同5呢個數字咧好有淵源噶嘛。咁其實數字學咧5都係代表緊可能自由啦、冒險精神啦，同埋直覺啦。想問下何詩蓓，其實相唔相信直覺呢樣嘢，或者本身覺得自己直覺強唔強嘅？我覺得都算強嘅，係尤其是當我係睇人嘅時候，即係我覺得我對人嘅 instinct 都幾準嘅。係啊，即係唔會錯嘅，即係佢第一個感覺覺得呢個人係點，係啊，佢就係點㗎啦。定係因為你讀心理學有關？大概我諗可能以前讀心理學咁樣，咁同埋都見識唔同人，同埋接觸唔同類型嘅人咁樣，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嘅 first instinct 都係幾好嘅，即係當我覺得佢哋係好人啊，我就會想好似 Pokemon 咁樣捉住佢哋，like make sure 佢哋仲喺我個生命入面咁樣。即係抌個波出嚟咁樣收埋佢哋喺一個地方。係啊，即係唔係一個我利用佢哋嘅方法，而係例如我想 build 一個 team， 或者我想作為一個運動員，我有個好嘅 support system。咁如果我覺得佢哋係好 valuable 嘅，咁我想 make sure，佢哋係可以點樣幫到我，而我又點樣可以幫到佢哋咁樣咯。哇，好犀利！咁對於5呢個數字對你嚟講有冇咩特別嘅意義嘅，或者有冇一啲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有啊，其實我喺東京奧運咧，我個100米同200米自由式決賽嘅時候，我嗰2場賽事咧，我都係游5線嘅，跟住我之後2項都攞咗獎牌。哇！
係啊，原來真係咁有緣分嘅一個係數字，即係冥冥中原來係有決定。嗯我今日訪問之前都有睇過你嘅故事啦，我覺得有一樣嘢令到我其實好感受好深咧，就係、我覺得好似何詩蓓一路喺佢人生嘅選擇咧，都係行緊一啲好與眾不同或者比較唔尋常嘅路啦。即係譬如可能你係混血兒啦，咁、但係你又會選擇都係想喺香港呢個地方訓練啦，同埋代表香港出賽啦。咁呢樣嘢我覺得已經其實同好多人嘅預想已經好唔一樣啦。咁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你係咪不嬲個性格都係中意選擇一啲與別不同嘅決定啊？定係其實我唔係㗎，都係慢慢摸出嚟啊咁樣。我諗我唔係特別話想與別不同或者想 stand out 咁樣，但係我覺得因為我個 background 可能有啲唔同，因為我可能係混血兒啦，有運動員呢個身份啦，即係我有好多嘢都同正常人有少少出入或者有少少唔同嘅。咁我諗全部嘅經驗加埋一齊就令到我同其他人有少少唔同，咁所以作出嘅決定都會有啲唔同咁樣咯。會唔會驚咧？即係或者會唔會？因為我好肯定其實。中間你做呢啲決定嘅時候，一定有好多身邊嘅人有好多意見。點解佢唔係咁樣行，或者點解佢唔係咁樣揀？咁面對住呢一啲意見嘅時候啦，其實內心會唔會都有啲驚？死啦！我咪揀錯咗，定係即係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 moments 出現？又會點樣克服嘅？其實係啊，其實我以前咧係好介意其他人嘅意見或者佢哋嘅目光嘅。其實由我讀書嘅時候咧，因為我間學校就比較注重學業嘅，咁其實我間學校就唔係太多人係會玩運動嘅，咁所以當我啲同學或者老師聽到你返學之前要訓練，跟住你放學之後又要訓練，其實佢哋覺得一個好奇怪嘅決定咁樣，點解你有咁多時間，不如你努力啲讀書咁樣啦？但係因為我諗呢個係我自己決定嘅 path 咁樣，咁係比較辛苦啲，但係如果呢樣係我想做嘅嘢，我就要 kind of 唔好理會其他人嘅意見咯，因為佢哋唔係完全清楚我嘅故事或者我嘅目標或者我想走嘅路線咁樣，咁所以at certain point 我都要同自己講話 OK， 唔好理其他人嘅意見，就要做返自己想做嘅嘢咯。頭先你嘅分享令我諗咧，其實同 Gabrielle Chanel 都好似啦，即係喺佢個年代，其實佢都做咗好多好破格嘅行為，即係可能又剪短頭髮啦，又着褲啦，即係嗰個年代對於女性其實有一個好既定嘅傳統思想咁樣。咁擺翻落你嘅身上，你都係一個女性嘅運動員啦，喺香港有冇做過啲咩行為咧？你覺得其實係好唔符合大眾嘅預想㗎？我又冇話真係有咩太過與眾不同嘅行為嘅，但係我覺得社會對運動員同對女性運動員嘅 idea 咧，其實都仲有啲出入嘅。即係當我哋諗運動員，我哋好多時都係諗男士嘅運動員佢哋好高大、好 muscular、好 strong 咁樣，但係反而當諗女性運動員嘅時候咧，佢哋又唔想啲，因為始終都係女性，佢哋就覺得女仔始終都唔好太過 muscular，唔好太過大隻咁樣。但係我就覺得我都係運動員啦，just because 前面多咗女性呢兩個字，唔代表我唔可以好強壯、好大隻咁樣。我嘅身形係咁樣，係因為我咁多年嚟嘅努力，我咁多年嚟喺泳池喺做 gym 嘅付出，先至有我而家嘅體型，令到我可以有而家嘅成績。咁所以我係會 instead of 覺得好似好自卑喎，點解我比人大隻咁多？其實我會係 embrace it 咯。我其實訪問你之前咧，我喺網上面睇咗一個關於你嘅小秘密，我想問下係咪真嘅？就係咧你有講過咧，雖然你成日要游水，成日要練水啦，但係咧你都會喺呢啲情況之下，盡量俾自己可以扮靚啦。咁、你有講過，我都會繼續搽指甲油啦。我睇到呢啲，我覺得好搞笑，即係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其實你游水就你搽指甲油，你可能都會甩㗎啦，你唔好搞咁多嘢啦。但係我覺得何詩蓓就係會喺呢啲情況之下，都會揾到一啲我自己中意或者我開心。咁可能呢一種就係人哋嘅預設同你自己開心嘅分別，即係可能相信你頭先嘅分享都係想帶出呢樣嘢啦。
即係呢個我覺得好有趣咯。係啊，因為當我哋比賽嘅時候，個個人戴咗泳帽泳鏡之後，其實睇落都差唔多咁樣。咁我點樣可以加入自己嘅 personality 就係我啲指甲度，同埋自己開心。係咯，同埋就算你去整指甲嘅時候，都算係一個好 relaxing 一個 self care 嘅，我覺得係一個 self care 嘅一種咁樣。咁所以係咯，就可以展現到我啲 personality 咁樣咯。好有趣，我睇睇今日呢個指甲。今日比較 neutral 啲咯。neutral 啲今日嘅心情一樣都係平和啲去做訪問。咁頭先都介紹你嘅時候都講，其實人生都拎過好多面獎牌啦。咁仲記唔記得第一次攞獎牌嘅時候嘅心情係點樣㗎？我記得第一次攞一個真係國際性比賽嘅獎牌就係2013年咧，我就參加咗Junior 嘅 World Championships。咁雖然係喺一個青年嘅組別啦，但係都係同世界級最頂尖嘅青年泳員一齊去比賽嘅。呢個係算係我第一個真係大型嘅比賽啦。咁我真係唔知 expect 啲乜嘢，跟住喺100字入面咧就無啦啦咁攞咗個金牌咁樣。咁係真係一個我真係完全冇 expect 呢樣嘢會發生。但係同時間亦都俾咗我呢個信心同埋一個自信，就係哇，其實我同世界級嘅泳員都係可以去 compete 嘅，即係其實我同佢哋個 level 都算係一致嘅喎。咁我諗呢個俾咗我好多信心，令到我再行下一步，就係當我諗究竟應唔應該做全職運動員嘅時候，呢個係真係一個 turning point 咯。哇，好 critical 啊！呢個點咁？過咗咁多年之後啦，即係都攞過無數咁多面獎牌之後，咁到而家啦，即係譬如之前我見你參加比賽嘅時候都有再攞過獎牌啦。咁其實而家再攞獎牌嘅心情，同之前第一次攞獎牌嘅時候個心情會唔會唔一樣？定係唔係覺得好興奮㗎咁樣？我覺得每一次攞個獎牌當然係開心嘅，但係每一次都有少少唔同，因為我第一次攞獎牌嘅時候就係一個比較 junior 嘅 level 啦，但係而家真係喺一個世界嘅大舞台度比賽，無論係世錦賽或者奧運咁樣，咁嗰啲比賽係真係比之前嗰啲難好多。咁我知道去到嗰個 level 真係要去到踏上頒獎舞台嗰個 level 係真係難好多，而我付出嘅努力係要比之前多好多，所以好似而家攞獎係更加難咯，其實，所以我諗我亦都更加珍惜咯，因為做全職運動員都做咗都好幾年啦，同埋喺一個游泳界入面嚟講，其實我係算比較年長嘅幾位選手嚟㗎啦，咁所以到而家呢一刻去到28歲都仲可以繼續有好嘅成績，繼續可以踏上頒獎台，其實係我係好 grateful 都好 appreciate 咯。我聽到你個分享，我覺得好感動，唔知點解喎，因為我覺得當一個人去到可能喺好多人心目中一個頂端嘅時候咧，其實要維持一個好謙虛嘅心係好難嘅嚇，因為當周圍嘅人都不停稱讚你嘅時候，其實好多時我哋會以為自己好似已經 OK 夠啦咁樣。咁所以引申下一個問題就係想問，即係而家已經去到好多人嘅眼中去到呢一個高位啊，其實對於何詩蓓嚟講，其實突破又係乜嘢咧？或者其實而家你對於成功嘅定義會唔會同以前唔一樣？我覺得我對成功嘅定義係一路咁樣去改變嘅。以前可能就係我希望可以攞到獎牌咁樣，咁而家就係唔單止係想攞到獎牌，或者係而家我唔係真係咁注重喺獎牌嗰方面，而係多啲注重喺睇下我點樣可以喺自己嗰度有突破。即係而家已經唔係再想真係 focus 喺同其他人嘅競爭，而係同自己嘅比賽咁樣。點樣可以咁多年嚟一路咁樣去有進步，一路咁樣去突破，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但係我就係因為唔知道究竟我個 limit 係去到邊度，究竟我個 end point 喺邊，我唔知道，我亦都唔想同自己講，我攞到呢一個獎牌咧就係最勁啦，就係 OK 噶啦咁。因為我唔想對於自己現有嘅成績感到自滿，我覺得你咁樣就好似變咗
冇咗呢個 hunger 去想繼續進步落去，所以我就係冇一個 end point，但係我淨係知道我想一路向前走，同埋想睇下究竟可以走到幾遠咯。咁頭先你都即係講咗，其實你主要都係希望可以一路維持 stay hungry 啦，有個態度去不停咁樣突破自己啦。咁其實都同 Number 5個理念好似，即係可能喺一啲經典上邊再不停揾啲新嘅嘢可以去突破原有嘅一啲概念啦。咁喺何詩蓓嘅職業生涯嗰度，其實會唔會都有類似即係嘅諗法嘅咧？即係可能我已經有一個好好嘅 foundation 啊，或者我已經咁多年嚟有一個好好嘅根基啦。咁我點樣再不停咁樣揾方法去突破自己？係啊，其實都好難嘅，因為我游咗水咁耐，我點樣可以仲有新嘅嘢去發掘，或者有新嘅 method 去改變咧？其實真係唔容易嘅。但係我諗，我睇我個訓練就係好似一個 Olympic cycle 咁樣，即係每4年一個 cycle 咁樣去睇嘅。咁當我打一個奧運嘅時候咧，我就去咗美國讀書，跟住就喺美國嘅識咗新嘅教練之後，就發現佢嘅訓練方式同我以前好唔同。咁我覺得就係因為有一個新嘅訓練模式，就係我哋注重好多技術方面嘅嘢，唔係淨係就咁游，而係真係 focus 喺個 quality 度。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打一個嘅 step up。跟住當我去下一個奧運，準備緊東京奧運嘅時候咧，我就睇下屋企有乜嘢新嘅改變可以做到咧。咁我哋就決定喺加強我嘅 training 嘅 volume，即係我哋游嘅 distance 游多啲，因為我哋之前 focus 咗好多喺個技術度，咁個 foundation 真係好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慢慢加重個訓練。跟住當我去再下一個奧運，去巴黎奧運嘅時候咧，其實我係有一個新嘅教練，咁亦都係一個新嘅 training method 咁樣，咁比之前更加多 focus 喺個技術方面，同埋比之前游仲更加多，所以好似每4年咧就有一個少少嘅改變，就係睇下點樣可以一路咁樣進步落去。咁我而家巴黎奧運之後就其實有一個小休息嘅，take 咗4個月嘅 break 啦。咁翻嚟之後咧，我就覺得我而家個 focus 應該更加注重喺 recovery 同恢復各方面，因為而家個人大咗之後，其實身體個恢復能力咧都比以前年輕嘅時候其實係慢咗好多嘅。咁與其我不停咁樣喺度增加我游水訓練嘅 volume 咧，不如我哋睇下點樣可以增加我嘅 recovery，令到我恢復得快啲，等我另一日翻嚟訓練嘅時候都係個人都係比較 refresh 啲嘅咯。聽起上嚟個意思就係其實從每一次嘅突破，你都會更加了解自己，然後再 adjust，跟住就會再有一個新嘅突破，咁樣嘅感覺都好有趣。即係其實都係一個了解自己嘅過程，可唔可以咁樣講？都算係嘅，但係亦都其實都有少少驚嘅，因為有時自己會覺得咁其實我一路以嚟都係用呢個 method 咁樣，一路以嚟都係咁樣做啦，咁樣做令到我有奧運獎牌喎，咁點解要改變呢？但係 at the same time，如果你真係想要有一個突破，你就係要發掘一啲新嘅 method，或者係要行一啲其他人冇行過嘅 path，係會有啲驚嘅，因為你唔知究竟你係會成功與否嘅。但係你唔行嘅話，你就更加唔會知道咯。咁係乜嘢令到你有嗰個信念去？可能我唔係好 sure about 我呢個決定，但係唔緊要啦，我都係做咗先啦。係乜嘢推動你去有咁樣嘅信念㗎？其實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個 philosophy 就係我希望我可以不斷進步。咁我覺得如果我不停做同一樣嘢，咁我個 result 就會一樣。但係如果我想有一個唔同啲嘅 result，我就要做一啲唔同啲嘅嘢，係會有啲驚嘅。但係好多時候，當你行一個 path，如果真係呢個唔係我最適合嘅 path，其實你係可以調翻轉頭嘅，或者亦都可以當一個 detour，可能行得遠啲，但係 end up 都可以翻去你同一個目的地嘅。只不過係有好多時唔係真係一行呢個 path 就永遠改變唔到嘅，唔係嘅。但係你要克服呢一個 fear 咯。我想講，因為其實
相信我自己都係啦，包括我自己啦，或者睇緊呢條片嘅朋友都好多時，我哋唔敢行出第一步咧，係因為驚錯啦，即係死啦做錯決定啊咁樣。即係喺何詩蓓嘅經驗入邊咧，有冇試過咧？有啲情況係你當下做嗰個決定咧，其實你覺得可能揀錯咗，咁但係咧可能經歷過好多年之後，翻嚟睇翻先發覺其實嗰個決定原來又唔係真係錯，佢可能仲係啱嘅添咁樣，即係有冇一個咁樣嘅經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有啊，但係我諗其實我覺得係錯，即係當我覺得係真係一個錯嘅 decision 嘅時候咧，其實我會諗 OK，我點樣可以 make the most out of it 咧？咁所以而家諗翻起，我唔知係真係錯啊，定係因為我都行咗啦，繼續行落去咁嘅覺得。但係咧。就係當我讀中學嘅時候，我就決定去美國讀大學，咁令到我可以唔單止有個好嘅 education，但係亦都可以同一個好嘅泳隊一齊訓練嘅。咁喺美國有咁多間大學，我點樣揀呢？我點樣知道呢間係最適合我嘅大學呢？其實我唔知嘅，因為我從來冇去過美國度去睇啲學校，我都係 based on 上網嘅 information 同埋我同啲教練嘅 video call，咁就得出一啲資訊去做一個決定嘅。咁當我真係決定去 University of Michigan 嘅時候，其實我真係唔知係咪一個正確嘅決定嘅。去到嘅時候，頭嗰幾個月我係一個好大嘅 culture shock 咯，一個 cultural shock 咯。因為學業方面咧，我就覺得其實係冇問題嘅，但係其他嘢無論係游水方面啊、人際關係啊，或者上堂模式，全部嘢都係新，其實好難一時刻去接受呢個咁大嘅轉變嘅。點樣 adapt 啊？咁係嗰時候係真係好難。我淨係記得每個禮拜我媽咪打電話俾我嘅時候咧，我就係喺度喊，同佢講好辛苦，同埋我唔知我究竟做唔做到。咁我媽咪成日都同我講話，其實如果真係唔 OK 嘅，你隨時可以翻嚟㗎，係 OK 嘅，你唔一定要繼續讀落去㗎。但係佢就話，如果你而家真係決定離開嘅話，咁你可能永遠達唔到你想達嘅目標喎。咁樣，咁我當時候其實好彩係有好好嘅隊友啦，佢哋都明白由喺香港讀書一時刻去美國，成個訓練嘅模式唔一樣，成個 culture 都唔一樣。咁佢哋就同我講話it's okay, like you'll get used to it。咁好彩有佢哋嘅支持，令到我可以比較慢慢咁樣去習咯。咁最終我都係可能需要啲時間去適應，但係之後都 OK。同埋當我畢業嘅時候，4年之後我就覺得呢個係我可以做最好嘅決定，就係嚟美國讀書。Okay。但係當你喺嗰一刻，你就諗哇，真係好辛苦啊！係咪究竟我做得啱唔啱嘅決定咧？咁樣咯。咁如果而家睇緊呢條片啦，有啲朋友係對於某啲決定唔知點樣行出第一步，咁其實何詩蓓會俾啲咩鼓勵嘅説話佢哋咧？我會俾嘅 advice 就係第一步通常都係最難行嘅，但係當你行出咗第一步之後，你就會覺得其他嘢係會容易好多。就好似我哋運動員泳員每一日起身，我哋要游早水嘅時候，當你喺個跳台後面度，你望住啲水，朝頭早5點幾，你諗哇好凍啊，我唔想跳落去啊。其實跳落去嗰一下係最難嘅。當你跳咗入去之後咧，你識得游水嘅，但係真係有呢個 motivation 去行第一步，真係跳落水嗰一下咧係好難好難。但係你要知道 this is the hardest step。當你真係踏出咗第一步咧，你係可以之後會容易好多。同埋 worst case scenario， 你跳咗入去，你覺得唔得，真係太凍啦，你隨時都可以上水嘅。所以就算係你而家有一個 path， 你好驚行第一步，你要同自己講 OK， 第一步係最難嘅，行咗之後咧，之後會容易好多嘅。And in case 你覺得actually 呢個唔係 the right path， 你係可以掉頭走去行，選擇另一個 path 嘅。所以就唔好覺得第一個 step 好似就係已經決定你嘅將來咁樣。This is just the first step。哇，我覺得
好好喎，即係從呢個角度去睇，其實真係其實所有嘢都做咗先啦。可能之後有一啲喺個過程入邊有啲得着，其實係我哋唔知道嘅。我諗今日呢個訪問，除咗我自己本人之外，我相信睇呢條片嘅朋友都會喺何師傅嘅分享之間得到好多力量啦。今日好多謝何師傅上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多謝何師傅，我哋下次再見。Thank you。